咗2018年嘅7月17日早上嘅8:07。啊，今日咧啊，天氣又唔同噶啦，天氣啊冇白雲啊，冇藍天白雲嘅，全部係嗰啲好厚嘅雲層。啊！一片暗添啊，咁一睇呢個天氣咧，又係好容易俾呢個天氣欺騙咗嘅，就以為咧而家又準備落雨噶啦。如果係喺大陸嚟講，喺廣州嘅天咧，咁啊要見到個天氣，哎呀，都唔使講啦，今日肯定落雨噶啦，唔使講，落硬噶啦，落硬咁啊！呢度就唔係啦，呢度而家你提出嚟就好容易，就係成日都係咁嘅天氣，哎呀，好似想落雨落雨咁樣啊，即係個天暗曬落嚟嘅。平時咧就係熱頭啊，好光猛啊，好啊，陽光燦爛，加州陽光嘅嚇。但係咧今日一早咧，我睇上去咧就係啊，成個暗灰暗灰暗咁啊嘛，啲啊雲啊又厚啊，見到一啲陽光嘅，即係透射啲陽光啊，睇上去咁樣啊，水氣又啊瀰漫住呢個空間。咁都好啊，對我嚟講揸車就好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啊，起碼我唔使話個手曬嘛，即係個左手啊，即係靠窗嗰度啊，個手啊曬到黑即卒啊嘛，咁樣嘅天氣，即係對我哋嚟講咧，就係覺得誒咁啊，天氣都唔錯啊，其實唔一定係加州陽光咁猛烈啦，係嘛啊，陽光曬住咁樣啊，北京嘅特北京嘅特價好聽啊！全足前進咯！咁啊，星期二啊，今日禮拜二嘅咁啊，我繼續主持呢個談天說地啊！呢個條而家呢個呢咁嘅節目就係啊，非常覺得咧就係好玩啦咁樣啊！啊，呢種娛樂啊，特別好特別啊啲娛樂。特別咧就係、是、啊咁啊拍呢啲咁嘅節目啊，即係以往咧嚇 上一年之前咧一直都冇咁樣嚟拍呢啲咁嘅錄像嚟玩嘅。但係咧最每日咧。就拍啲嗰啲照片啊，咁樣啊，都放喺啲朋友圈度分享嘅，咁樣啊，所見所聞啊，甚至啊去飲茶啊，食啲乜嘢嘢啊，美食啊嚇，咁啊拍啲照片喺街上見到啲乜嘢嘢咁又拍下，咁樣即係又好似係上班報道咁樣啦，喺朋友圈度嚇啊，咁樣即係其實咧係一種咧就係、是。在個朋友圈分享的照片也有些類似是報個平安的、這個意思在這裡，所以就是每一天都是會拍一些那些照片這樣、後來呢就是現在過渡到以這個錄像為主，每日咧都係做呢、這個呢兩檔節目啦，咁樣行行啊嚇，所以即係每一日咧，你都做做談天說地方係咩行行咧？咁啊，南面嚟講咧就係、是、只一種泛藍色嘅嚇，泛藍喎，哇！喺個我諗邊日一早啊咁樣啊，哇！有啲咩嘢啊好介紹啊，但係又唔見到你話介紹咗乜嘢嘢啊，只係好似有時會重重複複咁樣嘅嘢。咁肯定係啦，咁你一係你畢竟係啊朝出晚歸啊嘛，咁你所見到嘅嘢都係重重複複噶啦，啊上班都係個三老板虎啊，呢樣嘢噶咁樣，咁你仲有咩特別嘅去報道啊？機械式嘅生活啦嚇，就肯定就冇咁啊咁多嗰啲有啲話題可以談論到嘅嗰啲嘢，所以你只能夠話我
講啲乜嘢都唔係好重要啊，啊之後講啲乜都唔重要，係一個蒲頭啊，每日咁每日咁樣嚇你，舉手之勞嘅咁啊，但係又係等於係啊變相咁樣去向遠方嘅親人報個到啊，就哎哎嗱，咁我今日啊平安啦咁啊嚇，誒每一日都係咁樣啦嚇，咁啊誒呢個呢、這個意義仲大過你誒、用言語嚟去做咩其他嘅嗰啲表示啊嗰啲嘢咁啊，因為你個錄像啊清清楚楚、實實在在咁樣去反映咗你每一日嘅嗰種啊嗰種精神面貌，同埋你所作所為啊咁。就已經係我認為又已經係咁樣咧，就係、是、就係、是、足夠噶啦嚇，就係、是、個宗旨就係咁樣啦嚇。比如我早一早咁啊，而家咧好似我咁一醒咗嚟咧，就係揸部車啦，咁上班啦嚇咁啊。咁啊，我哋重重複複咁樣啦嚇，今日梗係上班嘅嚇，上班。哎呀，你鬼唔知你日日上班咩？就係咁啦嚇，咁係係啊。我哋都知道係日日上班，但係咧就係冇而家咁直觀咁樣啊，每一日。即係精確到嚇，每一日每一個節時間點咁係要做呢樣嘢嘅，係揸緊車嘅嚇，咁啊唔同噶啦嘛，係嘛？呢個就係呢個真實嘅畫面啊嘛，就唔係話我嗰啲每日都係上班啦咁樣啊，上班啦咁。呢個叫具體的事情啦嚇。咁啊，美國人嚟講咧，就係、是、美國咧，就係佢講到咧，講求咧係好具體的事，好具體的證據啊，證據即係好似精確到大家每一日啦咁樣啊。我有錄像為證啊嚇，我有錄像為證啊，證明我而家就喺洛杉磯啊，呢、這個洛杉磯。你做show是这样讲，或者那些是证据，我今天就是这样上班，我就这样是有这个录像为证，而不是 凭空而讲，凭口来讲的。我现在在洛杉矶，每天都有工作，都可以的了，你放心啦，放心啦，现在就是这样的生活了，这样。所以叫做，有时叫做，口讲无凭啦。所以有呢啲咁嘅錄像為證，所以咧錄像咧就係、是、每一日啊咁樣啊，有時最少啊拍兩出啦，咁啊就甚至係一集啊。試下過咗呢個路口先嚇，咁啊言歸正傳，啊試下翻得實添啊，因為好集中睇嗰個又係彎道超車啦，所以咁講。哇！所以呢個錄像咧就係、是、啊呢、這個。很鮮活的一個場景的，所以這件事就沒得假的了。你看到呢，我每天早上就是八點半鐘都是這麼出門口的，這個今天要出門口，是吧？即是上班嘛，
曬呢個時間㗎。哇！咁啊晚上咁樣啊，誒咁啊，我十接近十一點鐘啦，咁啊去到橫街啊咁樣，我又喺度誒拍咗嗰啲夜晚嘅視頻，夜晚嘅公路啊，翻屋企嘅視頻，我又係一種誒一種場景啊，即係啊，又係每一日。落班是咁噶啦，十點鐘噶啦嚇，朝出晚歸啊！嗱，啲有痕而證喎，唔係有證據噶喎嚇，係錄像為證噶，而唔係憑空講噶。朝出誒早出晚歸啊，唔係啊，喺度入面有水分噶，係冇水分嘅，啲係魚架包換嗰啲嘢嚇，啲係曲曲切切嘅，真真實實嘅啊呢樣嘢啊，所以誒、所以我又係覺得，誒、就算係每日啊咁樣。重重複複嘅，重重複複嘅啊咁樣啊，但係都係啊啊，又係一種啊。哦，先頭咧就係拍緊錄像嘅，就係。啊！突然間咧，嗰部機啊冇電啊，咁啊，而家咧轉為拍呢、這個用手機嚟去拍個路面情況啦。而家又好塞車嘅，而家就啊塞車塞到尾咁咯，哎呀真麻煩啦，嗯。啊，今日因為星期二啊嘛。啊，星期二啊，星期一就唔塞車，星期二咧就會多少會塞車啩。有啲人咧就係、是、星期一咧就可能仲係未有咁早上班嘅，但係咧今日咧就係、是、啊點都會上班咧咁樣啊，所以誒係、會塞下車咁樣。係啊，咁而家呢啲時間就好問啊，咁啊塞車你就冇辦法去預料到呢啲咁嘅嘢噶啦。拍呢啲咁嘅路面啦，嗯，啊，呢个几塞车，啊，睇到啦，咁啊，而家喺个寿公路嗰度咧，就系上班嘅路上咧，啊，咁塞车啦。啊，急又急唔嚟啊，飛又飛唔去啊，咁啊，咁啊喺呢個塞車呢個環境下咧，最好咧就係、是、啊，希望期待啊嗰啲誒科技人士啊，可以誒喺部車嘅車頂度咧整翻對即係嗰啲翼啊，可以誒、一碰到咁嘅問題咧，就可以誒啊，好似直升機咁樣啊，就飛上天啊，呢樣嘢就係咁樣咧，就係、是、可以免去塞車之苦咯。因為有時塞車太煩人啦。慢慢依下嘅喎，係啲車速慢到咩咁啊？啲車速啊，肯定個前面咧唔知係發生啲咩事情啊！即係好少話你咁樣停住喺度嘅啊。通常咧就係點塞，即係塞車嚟講咧啊，你通常都係慢慢前進嘅啫。但係今日好似行下咧，直情咧就係剎停咗喺度喎。咁、又唔同啊嘛，剎停喺度就。
嗱，通過呢個錄像嚟講咧，你就可以觀摩到咧，就係即係嗱個天係咪即係冇月頭啊？啊，即係全部都係嗰啲灰蒙蒙嘅咁嘅一片啊嘛。啊，所以唔同噶，係先。好啦，咁啊要去行出边条线嘅，要行出边条线。应该最出线啦。我都学下啲鬼佬咁变线啊，呼呼声啊咁啊，变啊咁样啊。以往咧我就慢慢变嘅，而家唔系咯，佢哋唉啲鬼佬就咁样呱声咁加油变啊啲。因为始终咧你变线嘅时候咧都系属于一种危险嘅嘢噶，因为点解咧？因为你睇个导航镜，始终有个盲区噶嘛。在呢个塞车呢种环境下咧，咁我嘅心咧就要定啦。啊，唔好太急躁啦！你一越急，其实都系无济于事嘅。啊，你心情点样急啊，都系无济于事咯。前头咧见到啲警车就闪闪下咧，唔知系咪呢件事咧？啊，系咪真系先头出咗啲咩事咧？啊，真系可能出奇啊！佢啱啱个大货车拦咗好似。
我爸單位啊，咁啊，而家你啊睇到我咧，就已經係啊行右邊最邊線啊，準備啊嚟出口啊，離開呢個高速公路啊。呢段路咧就係嚟嚟個出口咧好近，300米，但係呢個車速又慢得落嚟咧，所以又係啊，又係會影響咗個時間進度噶。但係咧又好在係呢個出口已經係出去啫，如果唔係再行前一肯定係塞車啊。啊，出啦，去咯。夜期待，你也期待，一生中待你我在世相思，缘分人。好，而家咧就系、是、啊，进入湾区咯。啊，琴日咧我啊记得咧就系、是、做午夜弹琴啊，嗰、那个节目嘅时候咧，咁啊我就喺度练嗰个。彩排的時候我就唱首歌，一個明天更美好，另外就是那個有些歌詞，還有那個什麼長亭外古道邊，長亭外古道邊，芳草碧連天，現在又忘記下一句歌詞了，就是明天更美好有人記錯，所以你不看歌詞咧，冇人發唱嘅落去。啊，因為記性啊，真係啊差咗啲。好啦，好快脆咧，呢個節目又過一段落啦，因為已經係到達目的地啊。哎呦，9:05噶啦，哎呦！啊，塞就塞啦，冇办法啦，咁啊。
咁樣塞咗下五分鐘啫，都算係咁樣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即係好麻煩。十五分鐘啫，啊，咁啊，佢已經啊喺度等我噶啦，因為五分鐘內啊，佢有啲。